海闊本算清靜，沙礫偏要吹進眼睛。關起雙眼安我天明，看見卻是你身影。承受冷血這罪名，減了壽命。每個報應要是注定，可要認命。黃沙做我背後風景，曾飛起風沙，笑看每個在地上爬。我的腳下，從一生虛假放半剎那，瀟瀟灑灑抱緊我吧，疾呼吧，飛吧，火無風沙。想要留下說多句夢話，門外卻是我天下。你仲喺度鬥陀螺賭身家？上次前兩之後，你同我講過啲咩？你唔記得嘅咩？我唔記得咗啊！如果你記得，你咪講多次咯。新聞，我唔係話以長輩身份三番四次俾說話你聽。你阿爹生前剩落啲田數，你而家剩翻幾多？你心知肚明。你個仔1歲都未夠，你係咪想佢遲啲好似你咁賭陀螺賭到一窮二白啊？定還是係你預咗遲啲冇錢剩翻俾佢，要去賭陀螺幫你贏翻副身家翻嚟啊？我點做阿爹？我點教仔係我嘅事。你連同女人生仔嘅本事都冇，試問有咩資格嚟教訓我啊？東陽，其實你有冇諗過，點解突然之間會啲咁嘅留言嘅？上次我帶晒文佢哋去揭穿五叔轉賣田地嘅時候，你都見到佢樣㗎啦。佢係怕當家個位唔夠我爭。又見到我同朗月咁多年都冇所出，先造謠中傷我啫。不過佢估唔到，佢真係講中咗個事實。冇錯啊，五叔個人係有可疑啊，但我覺得李二娘都唔簡單，你要小心。二娘要做，一早做咗啦，使乜等到今日啫？不過而家邊個做？我都唔再介意噶啦，我只不過想講一句，冇仔生咁咪點啊？只要我做到嘢嘅，可以為族人謀取利益，可以幫到子侄成才，咁令成宋嘅，可以自豪自尊，咁冇仔生咁咪點？咁喜歡東山。點解我哋唔關心外邊嘅世界？有冇人啊？你知道啊？山西嗰邊大海有幾條船着住8幾都沉咗啊！山西呢樣嘢，點解東陽會飲到咁醉㗎嚇？佢冇為意飲多咗啫。東陽嫂咧？佢喺入邊幫婆婆按緊頭啊！呢個淨係關事。咁咪睇住東陽啦，我走先。哦。你淨係對我，你知道世界上最長舌頭嘅，唔係原來我在前嘅。知唔知啊？你有咩？聽日先講啦。休息下先啦。點啊？我整親你啊！仔細細，
真係咁大力。都陽少爺，你唔好笑我啦，你冇嘢啊嘛。我冇嘢啊嘛。污糟晒啦，不如換咗套衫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做咩啊？你想點啊？啊！我只不過係想幫你換。唔使啊！你走啊！車啊！車啊！做咩啊？發生咩事啊？冇事。個頭仲好痛啊？呢日都係飲酒女士。算啦，你同春芬大家都係場誤會啫，你唔好怪晒你自己。春芬唔知啊？翻你房啩？你去邊啊？我而家就要同佢講晒我啲嘢。你點可以講㗎？另外呢個秘密仲可以守幾耐？而家出邊所有嘅人都喺度笑緊我一個生唔到仔嘅男人。呢啲謠言遲早傳翻春芬嗰度嘅啫。謠言始終係謠言，又冇證冇據，婆婆奈我哋唔何。但係如果俾春芬知道，就難保佢唔會講俾婆婆知啊。入咗門，拜過堂，連祠堂都跪過，春芬就已經我哋宋家嘅媳婦。唔通我一世唔同佢行房，冇人會出聲？算啦，你同我守呢個秘密守得太耐太攰，我唔想大家咁辛苦。少爺，你未瞓就啱啦。當家叫我過嚟揾你，叫你過去喎。你最近有冇聽到關於你嘅傳言？二娘，如果你係有啲咩懷疑我嘅話咧，我唔係懷疑。其實你嘅身體我一早就好清楚，你係冇辦法幫我哋宋家繼後香燈。唉，想當初去到臨門一腳，佢都唔肯俾朗月去打腫，早就知道佢呢份人膽有幾大㗎啦。你想同佢合作啊，斬抬舉㗎咋？每個人都必定有一啲佢唔想又冇辦法唔去做嘅事。乜佢應承咩？你應承咗婆婆俾春芬打腫，點解你應承佢啫？
如果春分有咗，出邊對我嘅謠言就會平息，咁我就可以喺下次祭祖之前，同五叔爭翻個當家嚟做。點解突然之間你咁想做當家？你之前唔係咁講㗎？唉，東陽個傻仔，當日唔爭做當家，都係唔想朗月同第二個男人瞓啫。到咗今時今日，有咁大志咩？佢係冇大志，但係下身咪夠咯。當年馮玉祥一係腳北伐軍，進佔咗西北。阿爹為咗保住子侄嘅安全，幫我哋打國民軍。咁係點啊？今日曹軍長嘅上司就係當年北伐軍嘅將領。佢哋呢班當兵嘅口口聲聲就話以大業為重，大家都係中國人，前事不計。但係私底下，佢哋就話當年邊個幫過馮玉祥嘅，今日唔會再係朋友。你係跟曹軍長，佢會嚟算賬？都係咁多年前嘅事啦，仲邊會有人知啫？你同我唔知，但係二娘同五叔佢就記得好清楚。我怕五叔佢做咗當家之後，就會利用呢件事去打垮我哋長房。做唔做到當家係事小，我爹一生就係為咗子侄嘅前程奔走。如果死咗之後，仲要俾後人清算嘅，希望呢個做長子嘅邊仲有面目響泉下見佢老人家？個老不死啊，正一係二世祖嚟㗎。難為你講到佢咁偉大。我在東陽從來都冇懷疑過呢個謠言係有你把口傳出嚟，咁佢先會相信我嘅説話。只要保得住當家呢個位，仲喺我哋長房，就算再荒謬嘅説話，我都一樣可以講多幾次。你已經冇得掌權啦，仲幫長房講説話？你唔記得啦？個老不死臨死嘅時候啊，係想我哋兩個死㗎。我從來都冇為過佢。東陽係佢個仔，都一樣㗎咋。但東陽同樣係我個仔。你憎老爺，你憎東陽，呢啲嘢我通通都唔理。但如果到咗呢個地步，你連東陽都視為眼中釘嘅話，即係同我知道作對。為咗東曉，我唔計較有幾多痛腳人受，相反亦為咗東曉，日後嘅日子有幾多痛腳俾人揸住，我亦唔計較。我嘅説話，你明白唔明白？望咩啊？我有老公噶啦，中國。唔死。食下早飯又走咗出嚟啊！你睇下你幾污糟，佢仲污糟啦！我尋日唔記得掟佢，我今日特登記得嘅時候就出嚟掟死佢，掟死佢！我哋翻去食飯啦嚇，食完飯再掟啊！我一陣間掟死佢！快手幫你洗咗佢啦！你俾人掟到一身都係，都唔介意，唔係走嚟介意我同你洗件衫係嘛？我聽評估講，嗰個副張嫂記性越嚟越差，平時我接送東曉都有留意得到噶啦。佢最中意遊嚟浪蕩嘅，由東大門就去到華大夫嘅藥店，再唔係就去迎天棧、小北洞同埋井頭呢一邊。你平時出入啊，少啲行呢一頭，咁咪避咗啲是非咯。一個老人家可以傷得我啲乜嘢啊？再講啊，我都要走啦，就算要計較，都唔係等而家啦。我都有聽東陽講過話你要離開。但係你嗰陣時提過話你喺醒嗰度做過嗰啲嘢，你而家又翻落山，你有地方可以去咩？再留喺度，
或者連累鄉里，眷女無辜。我啲不祥人早啲走，即係作少啲業，離開算係積翻啲陰德。係咧，阿東陽佢琴日飲醉咗，冇咩事啊？冇啊，冇嘢啊。佢冇亂講説話。佢都好少同我講説話嘅，又點會亂講説話喎？東陽份人係咁噶啦，唔係好識講説話嘅。或者俾啲時間相處下，你可能更加明白佢，更加了解佢。其實道理都唔難明啊，就好似不祥人呢3個字咁，唔係你話係就係，正如我一樣，唔係我話唔係就唔係，道理就係咁簡單啫嘛。好啦，乾淨噶啦，我都要送飯俾東陽啦，我走先啦。嚟咗啊！你啱啦，我嘢揾你啊！我都有事揾你，可唔可以俾我講先？我想你再幫我安排多一次，我想揾人打腫。發生咩事啊？可唔可以？仲有咩近日嘅留言？可唔可以啊？難為自己嘅事，以前你唔肯做，今日難為自己多次，會有結果咩？你清楚自己為人㗎，你自己都承認過，當家呢個位你做唔做都冇所謂嘅，點解一時意氣啫？今次唔同往日啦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原來爹當年得罪咗國民軍，我爸五叔做咗當家之後，佢會將呢件事張揚，會製造軍長去抹黑阿爹嘅聲譽。今次我唔係一時意氣㗎，呢啲説話邊個同你講㗎？係義良，佢都知道咁樣做係有歪龍神，但為咗爹嘅聲譽，佢冇辦法唔係咁做㗎。李義良，我哋防佢都防唔切啊！你仲同佢講咁多自己嘢，同佢傷人打腫嘅事？義良已經知道自己唔可以再做當家，但係佢講到邊句真邊句假，你識分咩？我唔理。我唔可以再咁自私做人㗎！你唔係自私嘅人啊！你唔可以打腫，因為你愛朗月，你唔想傷害佢感受咋？你講嘅係春分，你想揾人同佢打腫啊？咁佢咧，佢應承幫你啦。你想連佢都呃埋？你唔肯幫我就算。真係諗都諗唔到，都係勸東陽打腫嗰個係你。諗住叫你重施故技，都係舉手之勞啫。想唔到短短嘅日子，最唔想幫東陽呢個忙嘅，竟然亦都係你。向先人面前口口聲聲話為東陽、為宋家，乜你唔驚啲神主牌會跌落嚟打喺你頭上咁？謠言止於智者，但係智者有幾多個？東陽呢一件事，最終可以止於嘅，亦只係呢一個事實。而所謂嘅事實，只需要10個入邊有9個人相信就已經足夠。過咗根本就冇人理會呢個事實，本來就係一個大話。而呢一個大話，而家先可以幫我哋東陽攞翻呢個當家位。咁呢個大話最終可以呃到邊幾個唔應該呃嘅人，根本就唔重要。春分係你宋家媳婦，喺你名門正娶，係你家人嚟㗎，你點解係咁利用佢㗎？當日如果你唔係同東陽合謀，將不育嘅事隱瞞，我又點會好心着雷劈，俾春分佢過門？好啊，你口口聲聲我為佢幸福可惜，咁你休咗就俾佢走咯。2年前，因為你嘅醜事，春分已冇咗段婚姻，俾人笑佢命薄嫁唔出。今日你要東陽休妻，一而再再而三，你真係覺得春分可以抬得起頭做人？當日佢病到死，都要死我哋嚴家鋪。佢呢份心思你可想而知，你又何必枉作好人呢？唔使再講，總言之，我唔會再幫你哋。東升，你趁住我哋今日家中冇人，你要發牢騷嘅就發埋今次號啦。春分係我哋家嘅人，你人前關心，亦都要小心人頭嘅説話。我今日既然麻煩唔到你，就當我呢個失勢嘅當家唔夠面子，唔送啦。我唔會對外面嘅人講一句半句，亦都唔會令春分蒙在鼓裏。隨便啦，
有得春芬佢知道自己丈夫不能人道，最終只會守生寡，命薄終生，無兒無女，定話佢一世，等佢兒孫滿堂，喜慶終老，呢一切就由你決定啦。我仲有一句説話想講，呢一啲靈位，佢哋全部都係守護過呢頭家嘅女人，而呢啲女人就為咗你啲男人，佢做過嘅錯事，只怕比我更多，所以你大可以放心，佢哋嘅神主牌一定唔會跌喺我頭上。東陽唔知點解唔喺塊田度啊！你頭先嚟嗰陣有冇撞到佢啊？喂，做咩啫？你帶我去邊啊？東陽叫你帶我去見佢啊？我帶你去嚴家鋪。你講咩啊？跟我走。點解啫？係咪山上面發生咩事啊？山上發生咩事都唔關你事啊！山上面發生咩事對你嚟講都唔係一件好事啊！咁點解東陽叫你帶我走啊？佢冇為你打算過任何事啊，係我要帶你走咋。你究竟想點啊？係你自己講㗎，東陽對你冷冷淡淡，半句説話都冇，全屋企人當你係一個不祥人。既然留喺度嘅話，淨係遭丈夫冷落，遭人白眼，咁留喺度做咩意思啊？你個心根本就唔願意留喺呢個家，點解唔走啫？邊個話我要走啫？就算我生活幾唔開心都好，我已經嫁咗入門，呢個就係我嘅家，我仲可以去邊喎？出面天大地大，你想去邊就去邊啊！東陽對你唔好，大把男人對你好㗎。你當我係咩人啊？當你唔係人，嗰個唔係我。放手啊！春芬，你唔好再行埋嚟啊，宋東升！我唔係你眼中咁隨便嘅女人嚟㗎，而且嚴家鋪上唔係個個女人你想帶佢走都會跟你走㗎。想嚟我哋嚴家鋪度揾大夫啊？唔該，你幫幫忙，小女有急病，要睇大夫啊！聽唔到咩？我哋嚴家鋪唔歡迎你啊！點解咁做㗎？睇大夫人命關天嘅事，你點解要趕人走㗎？求下幾位大爺，小女實在有急病在身，呢度方圓10里之外，除咗嚴家鋪冇大夫㗎啦。求下你哋可憐下我小女啦！當年嘅事，一切已經有咗定論，當事人已經受咗懲罰，你哋仲計較啲乜嘢啊？如果呢個姑娘有事，你哋過意得去咩？要怪唔好怪我哋，怪個大女紅杏出牆不守婦道。佢哋姓茅啊，已經丟盡我哋嚴家鋪嘅架，仲好意思上嚟睇大夫？走啦！東陽叔，你成日都幫住宋東升去講好説話，我知點解，愛屋及烏嘛，所以咩都唔計較咯。不過今時唔同往日啦，雖然而家仲係你二兩做當家，但係嚴老闆開始唔信佢嗰下弊啦。大家都姓宋嘅，就得些好易衰回手。既然人哋都咁唔要面誒，上到嚟嚴家鋪子求醫，咁你哋咪賣個順水人情當施捨咯。只可以俾小女睇大夫，我茅土願意為各位大少爺做牛做馬。幾廿歲做牛做馬喎？係咯，做乜馬？世民，我知道你仲記住上一次賣嗰幾畝田地俾我嘅事，雖然嬲咗五叔公咧，不過我都已經補翻錢俾你咯噃。家陣你唔會再同我計較咯啩？就當俾一次面五叔公得唔得？五叔公，世民啊點會咁小氣對你啫？我唔俾面你啊，唔通俾面嗰啲冇仔生嘅人咩？我哋去鬥陀螺啊！頭先話邊個冇仔生話？梗係嗰個人啦！要做一個好人，都要有好嘅本事先得嘅。今次調翻轉，我賣個人情俾你，唔使煩。我女點啊，大夫？個外患令到肺部受損，氣道淤塞，
以致肺部受損、喘咳。如果依家唔醫，直至到咳到見到血痰嗰陣，就可大可小㗎啦。你一定要幫忙啊，大夫！你放心，你而家先幫我開劑3日磨傷湯俾佢，等我回去退院。不過呢劑藥都要睇佢嘅病情狀況進展過，然之後再着一條教各種嘅藥材分量，咁先可以幫佢徹底根治㗎。係會。不過要你哋留喺嚴家鋪，日日幫你個女調配藥方，的確又難為咗你哋。你放心啦，大夫，我一定會日日帶我女嚟一次。黃大叔，係你啊！咁樣小琴上山落山，好壞身體嘅，我屋企在地方，不如暫時就喺我度住住先啦。你有心啦，我雙腳響山上邊行咗幾10年，孭住行都係咁行，孭住我哋都係一樣噶啦。你嘅好意，多謝晒噶啦。你唔好咁固執啦，嗰班人使乜理佢點睇啫？你上山落山，佢哋都咁難睇噶啦。而家最緊要嘅就安頓好小琴，咁腳病先會好翻嘅。我確係固執，但係宋兄弟，你何必咁樣善變呢？既然你早可以置身事外在先，依家要何苦出手相助呢？多謝啦，你翻去啦。你好啲唞下，阿爹去煲藥啊！小琴，喐啦！係啊！死人奸夫，燒又唔死喎！你自我落嚟啊！我食隻掟死你！係啊！係啊！我揾嘢掟死你！你做咩啊？做咩啊？係，我係奸夫，所以你用石仔掟我唔會反抗。但係小卓生前，你點樣刻薄佢，你自己心知肚明。所以你冇資格傷害佢，你更加冇資格傷害佢個妹。可以唔記得先前嘅自作孽，係你好彩啊！衰人嚟，衰人嚟咁揾人燒死佢點啊？喂，燒死佢，揾人燒死佢哋！呢2日鑽石嘅事，我哋自己有材料，自己去做啦。我知我同毛大叔都係一個唔中意欠人哋人情嘅人，但係講到人情，我亦都知道同大叔點講都講唔通噶啦。所以今晚我諗住講道理，坐低先。今晚終於可以俾小琴喺度好好地休息翻下，而呢一個就係道理，所以唔好同我拗。嚟，多謝先啊！剛啱我孭小琴上山嘅時候，我聽得出佢嘅病並唔係染翻嚟嘅，而係外傷造成嘅。我哋分開嗰陣，佢都唔係咁樣㗎。到底發生咩事啊？你想問，係因為想知；你想知，係因為想管。啱。今時今日，我冇本事管啲乜嘢。人生在世，係邊一個冇虧欠過嘅？有恩要還，還得到係福；有仇要報，報唔到亦未必係禍。有時有好多事緊握在手，握住一世。呢一世未必知道手入邊握住啲係乜嘢。
只有放開，先至更加睇得清楚。如果我話要走，大叔會唔會怪我唔幫小卓報仇？我唔單止唔會怪你，我相信小卓都唔會怪你。但係最緊要嘅係你自己唔好怪自己啊！放心啦，如果早2日你問我嘅話，我一定會答你，話我自己知道自己冇用，先諗住走㗎。但係而家我諗都好清楚㗎啦，我走，我想積返啲福，我唔想再有人因為我而唔開心，同時我都唔想再連累其他人。雖然你説話，我唔可以話完全贊成。比起嗰日，我喺井入邊救翻嘢上嚟嗰樣，依家嘅宋東升令人放心得多。貴人姐，咁早翻嚟嘅？早啊！今日出邊嘅熱頭啊，又熱又凍，喺出邊行多陣啊，人都就嚟死。嚟啊！有冇茶？消消暑啊！哎呀，點係啊？要你細少啦斟茶俾我呢個客人，真係唔好意思啦。邊有所謂啫？大家一家人啊嘛。咁又係，我今日喺出邊走走趯趯，咪又為咗呢頭家。咦，桂娘姐，你今日落山唔係揾個鄉里咩？係啊。春芬啊，水缸冇水啦，你出去打啲水入嚟啊！哦，好啊，好啊。平姑，你幫春芬手啊！哦。唉，如果揾男人打腫嘅，好似打水咁易就好啦，至少啊唔使我對腳啊行到攰晒。婆婆講嗰件事，少一個人知係少份風險，尤其是係春芬一定要瞞住佢嘅。啊，真係估唔到你兩婆媳合作起上嚟，可以喺同一個鼻哥窿出聲咁夾噶。船頭驚鬼，船尾驚賊。與其驚俾阿春風知嘅，不如驚揾唔到男人仲好啦。有咗滯咩？小門路啫，你都知啦。附近嘅山頭冇乜幾多個做老公嘅，好似少爺咁冇用啊！你咪以為揾男人打腫會多到周圍都係啊？但我哋時間冇多咯。哎呀，係咪水乾啊？我已經好快噶啦。等我嚟啊！唔使啦，等我嚟啦，好重㗎。係咯，由得佢幫手啦。好多嘢你係做唔到嘅，係細少奶先做得掂嘅。當家乜咁夜啊？都要瞓咗，過嚟我房先講。一樣啫，莫講話佢聽唔明，就算佢聽得明都冇所謂啦。我哋做嘅一切都係為咗佢，又怕乜俾佢知喎？既然你知道我想同你講啲咩嘅，你只需要想快啲答我一句。之前託你做嘅嘢之所以有阻滯，係因為唔好彩啊，定有人唔上心？如果有人係唔願意做嘅話，不妨開聲，我唔會再勉強。當家要我去揾個男人翻嚟，靜靜雞同宋家嘅長房媳打腫，你都要俾時間我㗎。我要揾一個把口守得秘密㗎。我都知大家都冇時間，祭祖嘅日子就嚟到，春分一日唔大肚，少爺一日都俾人笑。唉，咁啦，聽日我去雙九鎮揾啲鄉里傾下，睇下點啊。不過雙九鎮成日都響雷嘅，你又想拖拉啲乜嘢？唉，呢啲始終都係虧心事，我驚行行下俾雷劈，冇得嚟同你交代。小強，做乜自己走嚟呢度啊？大夫話過食藥之後要好好休息下㗎。嚟，我扶你翻去啊！翻去邊啊？屋企？邊個屋企啊？我哋兩父女既唔係嚴家鋪嘅人，你亦打算離開呢度啦？咁我哋仲有屋企可以翻啦。係，我係講過要走，但唔差咗一時啊！
華大叔講過，應承咗大家等你個傷好翻之後再講嘅。我咩都應承咗，唔使你替家姐報仇，係咪連呢件事你都聽我意思做啊？你都認為我睇得開係一件好事，所以小琴，你要睇開啲。你哋睇得開，係因為你唔知個真相係乜嘢啊！你同阿爹睇得開，係因為家姐生前死後都喺度保護緊你哋啊！小琴，你講咩真相？家姐生前，我上過山，我曾經去探過佢，佢同我講過，喺同族中有一個長輩曾經對佢有不軌嘅企圖，佢有拒絕過啊，有逃避過啊，但係到最終都係俾人輕薄咗。佢好清楚知道呢一個人為咗拍東窗事發，一定唔會放過佢㗎。但係佢唔想你同阿爹替佢出頭，為佢擔心，呢個就係我所講嘅真相。小琴，你講真定假㗎？2年之前，你俾人點天燈，係因為你同家姐嘅私情敗露咗。2年之後你翻到嚟，你竟然都係認命，你竟然都係唔敢反抗你做人嗰啲不知所謂嘅祖宗法典啊！到咗今時今日，你竟然仲好意思口口聲聲話為咗宋家一個細少奶，所以就去忘記咗我家姐呢個仇。好似你呢啲咁冇用嘅男人啊，係真係應該走啊！我家姐前下又知唔想再見到你喺呢個公園上面啊！佢冇講邊一個？我有問佢啊，佢點都唔肯講啊！直至到佢俾人送上天燈台，我先知道係咁樣另有居心嘅人先會不顧一切置佢於死地咯。佢嫌埋你，係佢，從始至終都係佢。係佢唔係佢，今時今日對一個唔想因為報仇而牽連其他人嘅你，有啲咩分別啊？對唔住啊，大姐，我啱啱先接咗協官翻嚟咋。乜婆婆今晚想早啲食飯咩？邊關事啊？今晚飯餸多，準備功夫自然多噶啦。咦？點解係蓮子花糕嘅？婆婆都中意食㗎。今晚淨係得我哋2個同埋東陽食飯啫嘛。我知道你中意食蓮子花糕，咪整定啲咯。得我哋3個食飯，點解嘅？今日我生日啊！係咩？祝大姐你年年有今日，壽比南山。有心。今日你生日啲功夫等我做咪得咯。大家一家人，使乜分彼此啊？橫掂咁啱嚟阿嫂請咗婆婆過去食飯，我哋今晚煮嘅飯只係3個人啫嘛，唔使好多功夫。咁有我幫輕下你，點都輕鬆啲啊嘛。嚟，坐呢邊。唔好啦，大姐。大家姐妹不分彼此啊嘛，嚟。哦。翻嚟啦。都陽少爺。洗個面食飯啦。嗯。春芬啊，今日我生日喎，同大姐飲杯啊，好唔好啊？祝大姐你壽比南山，歲歲平安，承你貴言。要乾晒先好意頭㗎。飲晒佢啊！我知你以往落開田，酒量一定唔差嘅。嚟，大姐同你乾咗呢杯佢。東陽啊，你唔好飲得咁急，唔等人先得㗎。嚟，幫東陽斟酒啊！哦。
誒，你自己咧？我你同東陽兩個都未一齊敬我春芬，我要同朗如飲杯。哦，喎。咁難得，我先飲為敬。大姐飲杯。嗯。嚟。大姐仲飲啊？梗係啦，難得咁高興，我都未敬你。大姐你冇咁講啦，我邊度受得起啫？況且我經已飲咗好多啦。討酒一杯，邊會咁容易飲醉人啦？東陽嗬？